大家好，咁我講下今日介紹下呢個 leptin 啦，係一個荷蒙嚟嘅喎。係啦，當我哋人體啦可能食個 dinner 啦飽啦，咁咧就會產生呢啲荷蒙嘅喎，喺個脂肪裏邊嘅喎，佢啲 cell 啦、脂肪 tissue 啦、cell 啦，會產生啲荷蒙嘅喎 leptin 我哋睇下先，正常先嚇。嗱，呢個 leptin 嗰個嗰啲 protein 嚟㗎，係啲荷蒙嗰啲 protein 啦。咁啊喺呢度啦，喺度產生嘅，係啦，喺啲脂肪，係啦，喺 fat 嗰啲cells 啦，佢就會 produce 呢啲荷蒙嘅喎。咁原來咧呢啲荷蒙咧就會進入我哋個 brain 度啦，產生 signal，即係嗰啲即係飽嘅感覺啦，即係唔好再食啦。不過大家見到啦，呢啲 protein 通常都係polar 噶嘛，highly polar 嘅通常。咁啊其實咧，如果想經過 brain 入去個 brain 度咧，佢要係咪啊？即係要 pass through 嗰個blood-brain barrier 啦。不過係啦，但係 blood-brain barrier 咧通常都係咩啊？都係唔想俾佢入去噶嘛，因為佢係大家記得嗰啲 blood-brain barrier 係啲 non-polar 噶嘛。係啦，呢啲咁嘅 polar 嗰啲 protein 咧就難入去嘅。咁所以睇資料需要啲 transporter 喎，特別嘅 transporter 係啦，特別啲transporter 啦，leptin transporter 啦，就將呢啲 leptin 咧帶入去brain 裏邊，就從而咧產生啲 signal 咧啲飽嘅 signal 係啦，咁啊正常嘅喺個正常係即係，所以令到咧當有呢個 signal 飽嘅 signal 咧，咁啊即係會即係少啲吸收食物啦，即係唔好食咁多啦，係咪啊？係啦，咁啊大概咁啦，即係可以控制呢個食物嗰個係啦進入啦身體啦，係啦。不過呢個正常啫，但係如果係啦，咁啊有啲唔正常啦，係嗰啲過肥啊嘛，obesity 啦，係啦過肥係啦。咁 by the way 係啦，咁隔離呢個 protein 都係啲荷蒙嚟嘅喎，啱相反嘅呢個ghrelin。咁咧睇知咧佢係啲hunger 嘅，即係佢會令到咧我哋嘅身體咧產生一啲肚餓啦，係肚餓嘅感覺啦 feeling 啦，係啦。當佢哋睇知道當嗰啲stomach 咧，我哋個 stomach 咧係 empty，即係冇食好耐嘢啦，可能肚餓啊，就係喺個 stomach 產生出嚟嘅呢啲hunger 嘅荷蒙啦，ghrelin 啦。係啦，就係咁啦，即係啱相咁，好似好相反咧咁識路啦。一個就係第一個啦，leptin 就產生一個飽嘅感覺，第二個 ghrelin 咧就產生一個肚餓嘅感覺啦。係啊，呢個 signal 係啱相反嘅產生出嚟。好，不過我哋睇呢個situation 先，obesity 係啦，即係唔正常嘅呢個過肥嗰時啦或者叫黐肥啦。係啦，嗰時嗰個情況係點咧？我原來睇資料咧，主要就係affect 嗰個第一個荷蒙 leptin 喎，係啦，即係會產生啲leptin resistance 喎係啦，即係話令到我哋身體咧產生唔到飽嘅感覺，係啦，雖然有 leptin being produced，但係可能呢個咁嘅 kind of 呢個 illness 咁咯，差唔多一個病咁係一個abnormal 嘅condition 啦。係啦，就會可能會阻礙啦呢啲飽嘅感覺產生啦。雖然有 leptin，係啦，咁我哋睇下呢個 situation 先，進下第二張 slide，即係點解會有呢個leptin 嘅 resistance 先。好，我哋睇下先嚇。好，係啦，睇下呢個圖啊，係啦，有兩邊嘅，係一邊正常嘅，係啦，咁啊一邊就係obesity 啦，有係啦嗰個 condition 啦，係啦，即係過肥嗰啲啦。好，我哋睇下正常先嚇。係啦，咁啊呢個leptin 啦，係啦，咁啊準備入去個 brain 入邊喎，係啦，咁啊係啦，因為頭先講過啦，leptin 呢啲係啲protein 啦，啲 polypeptide 啦，係啦，呢個 polar 啲嘅，咁啊可能應該係需要啲 transporter 啦，將佢哋運去入去嗰個 brain 裏邊啦，係啦，through 個經過 blood-brain barrier 啊嘛，即係呢度啦，呢個 barrier 啦，進入去呢個brain 裏邊啦，係啦，呢個 receptor 啦，呢度係啦，第一個班入去啦，係咪啊？開始個 signal 啦，initiate 啦，可能呢啲係啦，睇知道啲JAK2 啦，啲做啲 phosphorylation 咧，就可以產生佢哋嗰啲secondary 嘅messenger 啦，係啦signal 啦，咁係啦，慢慢咧係啦做入去嗰個cell 嗰度啦nucleus啦，做啲 expression 喎，啲 gene expression 啦，咁睇資料咧就會turn on 呢個 gene 啦，係啦 POMC 啦。
係啦，咁啊可以可能係啦，跟住就會產生嗰啲嗰啲飽啊嘛，係咪嗰個食飽個 signal 咯，個 sensation 咯，食飽嗰個係啦，咁啊可以after that 就可以控制嗰個飲食嘅問題啦，係啊，即係食少啲啦，可以係啊靠啲 sensation 啦，係啊產生出嚟嘅，係啦。咁好啦，咁下一包個obesity 咯喎，係啦，可能過肥啦，係喎，可能就係因為有啲情況睇資料啦，係例如遺傳啊，或者係飲食嗰個飲食習慣唔好啊，係咪啊？睡眠又唔夠啊，可能就本身有食藥問題啦 medication 啦，係啦，或者有 stress 喎，睇呢個資料話有 stress 咧，我唔知係咪可能咁咧，就產生呢啲咁嘅多啲呢啲radicals 啦，係啦，啲ROS 啊，或者啲係啦，好多喎 ROS 啦，發炎喎啲發炎啊或者 stress 啊，可能就會block 咗呢個expression 喎，又或者係會係啦產生一啲 feedback 啦，係啦 feedback 啦negative feedback 啦，就即係令到呢啲leptins 咧即係難啲入去喎，難啲入去 brain 裏邊啦，係啦，咁睇知道影響啲 transporter 都會即係令到啲 transporter 咧難啲去transport 啦，呢啲 leptin 咧進入去個 brain 度喎，所以大家見到喺accumulate 喺出邊啦，呢啲 leptin 啲 hormone 咧就積住喺出邊啊，即係難入去個 brain 裏邊啦，係啦，可能就算入咗去 brain 去個 receptor 咧，可能嗰啲 signal 咧，嗰啲 chemical messenger signal 咧，可能都難係咪啊？難去係啦，block 咗係咪就 block 咗啲可能嗰啲 signal 啦，secondary 嗰啲signal 啦，即係好難去難啲去 turn on 咯，我相信係咁啦，即係難啲做啲 turn on 呢啲gene expression 啦，係啦，咁啊就係即係冇咗個冇產生唔到嗰個飽肚嘅 signal 咯，係啦個 sensation 啦，係啦，所以令到就產生一個叫咩？呢個現象叫做咩啊？leptin resistance 啦，leptin resistance 啊，可能就係有呢啲問題啦，係啲 issue 啦，body issue 啦，係啦，咁啊就慢慢因為冇咗呢啲咁嘅 signal 咧，飽肚咁可能係咁不斷進食啲食物咧，就慢慢係咁不斷累積嗰啲 fat 啦，所以形成一個 obesity 呢個symptom 啦，係啦，就咁啦，可能咁啦，OK，希望大家中意啲story，OK，thank you，bye。